個啊？應該可以食咁多嘅。仲有一個。應該係咁樣講嘢嘅。我舉舉啊。我幫你。嚟一次啊！吓？唔得㗎，每次只要食一次㗎咋，唔該晒立欣。呢個咁，呢個咁，呢個咁滑，呢個唔滑，呢個就滑，呢個唔滑。係咯，即係等於你有時啲衫呢件係長袖，呢件係短袖咁啫嘛。OK 啦，呢個姐姐。